見到呢個燒雞先知咩叫相見恨晚啊！怪唔得大家都話呢個係何仙嘅天花板。如果呢個燒雞諗起一種顏色，肯定係紅亮啊！呢種店就兩個字，飯堂啊！你睇上完床即刻上裝飯，經典嘅石灘鮑魚啊！呢個最終出路肯定係攞嚟撈飯，正到痹嘅老友。阿鄧嚟啦喂，嚟到我哋新床第4期，今日嚟到呢個牛仔城咧，深話一間農家粵菜，唔係本地人帶路係一定揾唔到嘅。我哋埋位，今期嘅環境係相當隱蔽嘅，係響好多車房嘅裏面嘅，好樸素嘅菜牌，仲係咁樣打印出嚟啊！哇，飆晒煙啊！怪唔得大家都話呢個係何仙嘅天花板。哇，見到呢個燒雞先知咩叫相見恨晚啊！好靚，幫我裝一個飯。見到呢個蜆肉相啊，即刻想裝飯啊！石灘鮑魚嘅最終出路肯定係攞嚟撈飯啊！哇，呢個撈飯一睇就知絕啦嘛！佢呢度招牌咧就係佢嗰個燒雞，你睇下幾咁紅亮，佢呢個應該係皮水嗰個糖度相對會濃啲啊，好有食欲啊！佢表皮係微有脆意嗰種感覺，而且佢裡面脂肪夠多，所以佢啲汁水都係好夠嘅。呢個燒雞嘅烤法咧，真係好食到想選手指嗰種類型啊！其實你睇嗰啲雞髀位就知咧，呢隻雞個墩肯定好大，肯定係好夠身嘅。佢啲肉咧中間係夾住一啲脂肪，而且佢烤到仲係有少少血嘅。呢種真係啱啱好個熟度，同埋個燒雞好似食到有少少玫瑰露咁樣嘅香味，好似有少少嗰啲混合豉油雞嘅味道，都係好特別嘅香味。個燒雞係咪有落玫瑰露酒啊？玫瑰露酒有都有。係咪啊？我就話同其他燒雞唔一樣，係食得到玫瑰露香味，同出邊唔一樣。有玫瑰露酒，我呢啲全部都係天然嘅材料。石灘鮑魚啊，即係都係我哋講嘅蜆肉。佢呢種唔係嗰啲發到好大粒嗰啲，就係好自然嗰種蜆肉嘅 size。或者油鹽蒸就好惹味啊！佢個油啊用得靚，花生油味好香，好突出。佢呢個真係好食嘅蜆肉咧，就油鹽蒸就 O K 嘅。廣州嘅美食咧，可能好多外地嘅朋友唔明白，即係點解個個餸好似都係有甜味，實質其實佢嘅食材都係帶一種天然嘅鮮甜味。最終伴侶肯定係攞嚟撈飯。哇！呢個蜆肉壽司睇起身太有食慾啦，你一粒粒都係咁樣好飽滿。佢呢個蜆肉嘅 MVP 咧，肯定就係佢個花生油。佢個花生油味咧係十分足、十分濃郁嘅，係嗰啲肯定係嗰啲鄉下花生油先做到咁樣嘅效果。唔係講笑，呢度個蜆肉我真係可以3碗飯起步啊！太有食慾啊！死咯！呢餐樣樣都係咁送飯嘅，試下呢個何仙天花板先，呢個酸菜炒生坑魚仔啊！呢個生坑魚仔唔會話覺得發苦，其實佢苦嘅來源咧就係佢嗰啲魚膽啊同埋魚腸個位，佢都係處理得好好嘅，同埋有拉個油，都係特金香呢個。不過有一點我係 get 唔到嘅，點解落辣椒？我覺得呢個咧落嗰個豆豉或者落紫蘇先係最惹味嘅，可能都係為咗迎合附近一啲群眾嘅需求，佢落咗辣椒。但我覺得落豆豉或者落紫蘇會更加香。感覺呢度每一個菜咧都好似硬生生咁扯咗你去農莊嗰啲感覺。都係幾個餸嘅啫。10幾年都係做呢幾個餸。哦，我就意思就係嚟到你呢度食完啲餸，好似真係去咗邊個農莊食飯咁。